好，第29條，咁佢呢度咧就話咁呢個係一個coordinate system 嘅問題啦。佢就話有個 point R，佢係-4、-3嘅嚇。我哋首先畫佢出嚟先。嗱，好 coordinate system x y 0啦。咁係-4、-3嘅-4，跟住係-3，呢度定一定-4、-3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佢係 reflected with respect to straight line y 加7等於0嘅 to the point S 嚇。咁佢 R 嘅呢點，咁跟住佢 reflection 之後咧，佢就變咗個 S 啦。咁佢就問咁 coordinate of S 係幾多？咁我哋首先要知道嗰條線係點樣畫先嚇。咁但係大家就唔好俾佢 trick 到喎嚇。y 加7等於0咧，就並不是代表y 等於7嘅。相反咧，呢個其實係代表咧y 等於-7嘅一條咁嘅線嘅。咁我話如果要 y 等於-7咧，咁要喺呢度再畫啦咁呢條線嗱咁樣咧，假設呢個 y 等於-7啦咁啊 reflect 啦，咁即係當呢塊鏡啦咁由呢度反彈去另外一邊啦，佢就要咁如果咁樣反彈嘅話，其實唔使問㗎啦。好明顯咧就嗰個 x coordinate 就不變嘅，因為其實佢而家係一條打橫嘅線去 reflect 落嚟啊嘛咁 x coordinate 不變就-4啦咁跟住之後咧，其實有個 property 嘅喺 reflection 裏邊，就係呢個距離，我假設係 A 啦咁 A 咧就係 R 同嗰條線嘅距離啦。咁個 property 咧就係個 point R 同嗰條線嘅距離就會等於 point S 同嗰條線嘅距離嘅所以呢個都會係 A 嘅。OK， 咁好啦，我哋睇翻 A 其實係幾多先？嗱，呢個位咧係-3嚟嘅個 y 個 coordinate，咁呢個位係-7，咁所以 A 咧係4嚟嘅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如果呢個 A 係4，呢個 A 都係4嚟嘅咁佢就 y 等於-7啦。咁如果都係4嘅話，呢個位咧就會去到-11㗎啦。-11，咁所以答案咧就係-4、-11啦咁所以咧答案咧就係 boy 啦。